多極㗎，逼你阿媽逼你嚟㗎，人逼你，人逼你咪一班人你走嚟逼我把細路妹嚟㗎，逼你要死添啊！你唔會死啊！逼你見人啲逼親，係你嘅俾人逼，你喺阿媽度逼出嚟，喂，Yo，林日晨，唔好意思，頭先錄音錄到冇電啊！我哋而家喺呢個 WhatsApp 度重新再戰 ，OK， 俾我哋嘅聽眾呢有一個新嘅感受 ，OK， 咁啊，講翻頭先講到一半嘅嘢啦，就而家打開新聞呢，就一定係見到美國、伊朗打到即係無了期咁樣，跟住 Strait of Hormuz 又開又閂，又開又閂，跟住呢個話封鎖呢，嗰個又封鎖，佢個封鎖咁樣，即係上網都好多 meme 圖搞笑啦。咁你同時間咧見到呢東南亞國家啊，即係好似好受影響喎。菲律賓嗰度有人又已經要衝入美國大使館抗議啊，跟住又有即係印尼啊定馬來西亞嗰啲政府又叫啲人 work from home， 公務員唔好返工喎，因為呢大家都唔好用咁多 energy。喂，點解香港好似冇乜事咁樣嘅呢？問下阿神，究竟我哋而家係咪有少少即係少少冇乜危機感呢？咁喂，屌呢個問題真係有陣時好複雜，亦都好簡單。即係好多人呢，其實喺度講就係話，喂，點解香港 feel 唔到咁大陣仗呢？其實出邊又飛晒子彈啊，又飛晒炮彈，又成香港冇事。即係老土講句，香港係福地，大家即係我相信，其實大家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。跟住可能有啲人聽眾就話，喂，屌你林日晨，你又喺度諗住唱好大陸啊，又話國家強大等等等 不過即係有啲人唔中意聽，我冇辦法。但係即係真理啊，真係要講。即係香港好多柴米油鹽啊、食品啊、原材料啊，其實都嚟自大陸嘅。咁大陸過去嗰5年咧，十四五規劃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好多指標都做好晒，但係唯一一個指標未達到咧，就係佢哋嘅 CPI（Consumer Price Index） 咧，佢哋上唔到正數。咁即係其實代表咩啊？即係有少少通縮咯，通縮即係唔係幾好嘢啦。咁但係而家全世界有咁多仗打緊，俄烏戰爭，中東又咁亂，雖然而家停咗火，但係霍爾木茲海峽仲喺度封緊嘅時候，咁其實全球嘅通脹都高咗嘅。咁全球通脹一定係好 stubborn 啊！我哋 economic terms 叫做好 stubborn 嘅時候，你睇到美國又話油價好高企，個個咧入油咧又4-5蚊一個加侖咁，跟住英國咧、澳洲咧話買牛奶產品都好貴嘅，呢啲基本日用品啊，成日都要生活嘅日常原材料日用品都咁貴嘅時候，你諗下，你嘅生活成本加重咗，令到所有物品各樣嘢條件反射呢個漣漪效應，去令到所有嘢都一定係要貴咗嘅。咁呢個時候，如果我哋買一啲海外嘅產品，特別內地買海外產品，其實對佢哋好嘅就係會扯高咗內地嘅價格，叫做我哋即係經濟少少101叫做 imported inflation 啦，即係呢個通脹就會傳入去內地，就令到內地嘅價格咧 in general 咧都會升高翻。其實對好多地方嚟講唔係好事嘅，大佬你即係扯貴咗我個價錢啫，大佬我成本高咗，但係因為內地咧內卷好嚴重，嗰啲價格咧導致低得好嚴重，有啲通縮啊，所以之前點解成日都話喂嚴防內卷啊，唔好有破壞性競爭啊等等等等。而家錯有錯着就係話中東打仗、俄烏打仗、全球物價高企嘅時候，令到大陸呢個內卷情況咧就得以舒緩啊，通縮嘅情況得以舒緩，甚至乎有機會變通脹，其實係利好嘅。所以點解之前我文章都話喂，中東打仗其實中國啊、內地咧，甚至乎香港都係得益嘅，就係咁解咯。成個國家都得益啦，當然包括香港啦。唔好啲人又抽秤我講錯嘢，又話報國安又成啊，大佬。咁但係 anyway， 除咗香港人感受唔到呢個戰爭禍害之外，其實後尾點解會發生到能源危機呢？另外一個 point 要講咧就係話，其實頭先講咗啦，我哋好多嘢都係大陸出口俾我哋嘅。咁啊，其實大陸咧喺能源方面咧，佢哋其實嗰個再生能源啊、風能啊、水力發電啊、太陽能發電做得好好，佢哋已經嗰個 energy source 咧 diversify 到好幾個唔同嘅 source。咁其實好接近自給自足嗰個地步噶啦。咁當然美國而家自給自足，甚至出口能源添啦。
啦。咁但係中國都好近呢個地步，佢只有大概 roughly 20至25% 左右咧係需要入口啲能源嘅，即係喺外邊買能源，包括喺俄羅斯啊，包括喺伊朗啊買啲能源入口。咁 more or less 其實有啲 strategic 嘅意味啦。你同嗰啲人 friend， 你咪幫你買嘢咯，係咪咁講啊？咁但係整體嚟講，佢哋依賴外部嘅能源咧好少，唔似日本韓國。你睇下，喂，日本韓國佢哋好冇乜天然資源，佢哋需要入口好多外國嘅資源。咁喺呢個情況下，之前一打仗佢咪跌到一鋪一碌，又話跌停板，韓國又話個個 long 晒韓國嘢，又話要叫晒救命，又話 IFC 等又成咁樣，就係咁解啦。即係好影響從呢個實質經濟。點解我成日都講喺我專欄講話，喂，我哋而家新常態，利息咁高，通脹咁高，我哋要留意翻多啲呢啲 macroeconomics 就係咁解，因為佢哋係主導咗你個資產嘅 opportunity cost， 從而主導咗資產嘅 valuation。你諗下，我成日都講啦，即係呢度又拆開少少講，對大家投資保羅，你定存都3厘啦，大佬你自然啊冇風險定存嘅都3厘嘅時候，咁你諗下你嘅有風險嘅資產，你需要幾多 percent 嘅回報先合理咧？都自己諗下，好正常。好似以前咁，喂，以前就話零息啊，你擺定期冇息嘅，咁你當然攞2-3厘你都覺得 OK 啦。投資喺啲風險資產買下股票係咪咁講啊？而家完全唔同噶咯，咁你咪諗下個 valuation 要點變咯？你未至要喺個 price 度變咯？點解又拆開少少講，就係話成日話樓唔再係一個投資嘅好工具，就係咁解啦。大家真係要多啲睇我專欄報報路，唔係真係大鑊。咁當然你即係有啲人覺得，喂，我發咗瘋亂粒嘅，要留言要交叉我嘅，咪亦都希望幫到你紓解你嘅精神健康問題啦，係咪咁講？咁最後啦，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後續發展係點。咁後續發展其實好簡單，如果嗰個人一而再再而三話同你談判，但係然之後偷襲你，唔尊重你，然之後又喺你談判嘅時候揾飛彈炸死你阿爸，炸死你阿哥，炸死你阿嫂，炸死你親人，然之後言而無信，又呢樣又嗰樣，反口覆舌，咁你會唔會再同佢傾落去？可能為咗好多原因，國家社稷或者大眾福祉，為咗你嘅國家人民嘅福祉，可能伊朗都會繼續傾落去，亦都係咁嘅原因。點解仲繼續打？另外一樣嘢就係可能實力太過懸殊啦。咁但係會唔會有啲好 meaningful 嘅結果發生呢？我真係非常非常極度有懷疑。即係我唔係話因為繼續打仗會利好國家，所以咁講。而家係純粹實打實一個好 common sense 嘅去推測咯。特別佢哋宗教信仰咁高，神權國家，大家嗰個親人嘅關係咁bonding咁重嘅時候，大家要諗一諗嗰個成數機會大大。咁但係當然又拆開少少講投機啦。投機你短炒你而家真係好複雜，好難。特朗普喺 Twitter 喺佢個 Trump Social Truth 嗰度講一句又會升，講兩句又話會跌，咁你而家真係好難跟得切。即係所以而家短炒你真係要極度小心，甚至我覺得真係保持 cash 會好啲，等一個長期嘅投資機會。而長期投資機會就當然睇你投資年期幾長啦，咁呢啲就唔喺度講啦。咁但係 anyway，整體嚟講個發展落去局勢，我覺得會令人擔憂，即係呢個係新常態。所以點解話喂百年都未見一遇嘅大變局啊，甚至地緣政治風險好高啊？其實係真嘅，真係值得注意。所以大家要小心咯。喂，邱阿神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到我 process 你呢個錄音嘅時候，其實已經過咗2日，今日已經係5月2號。阿神係好似係琴日1號嘅時候，星期5即係5一勞動節嘅時候，佢錄俾我。咁而家好似特朗普已經話 terminate， 即係話呢個 hostilities 已經係 terminated， 其實都係啲即係講都唔好講嘅嘢啦。不過因為國會有個 deadline，咁其實我都冇細睇。不過我好同意阿神所講啦，應該係暫時冇一啲叫做好快嘅解決方案啦。咁但係你諗下，伊朗而家開始就收路過路費噶咯。咁美國人國內當然佢 feel 到個 pain 啦吓，個油費咁貴，但係佢又唔去 endorse 自己個政府咧去，即係你 start 咗件事要 finish 佢啊嘛。就算你係民主黨，就算係反戰，我覺得 at least 有時中庸咁睇，你既然開始咗，你不如 might as well 完咗佢。你真係要殺盡嗰個哈梅內伊嘅政權或者佢嘅指責嘅係好殘暴，但係你唔好由得去 continue。其實我想講
講喺伊朗，譬如喺德黑蘭嘅人，當然啦，冇人可以有資格去 speak for 佢哋啦。網上好多聲音，有時候就話佢係代表德黑蘭嘅人，就話你炸鳩死我哋啦，即係我都唔介意咁。我相信有部分人係咁諗嘅，即係甚至乎覺得你即係毀滅咗德黑蘭都好，因為呢個政權一定要死咗先咁樣。但係你亦都有啲人真係覺得，喂 on the day to day on the living， 佢真係純粹係生活生存，佢唔係話好撐佢政府，但係就覺得喂唔好打仗啦，我想生存，我唔想再打仗咁樣。咁好啦，而家你又毀滅唔到呢個政權，佢又繼續，佢即係殺咗幾萬人嘅喎，咁佢而家又繼續喺度無干無事咁樣，仲要多咗一樣嘢就係佢係可以收過路費，雖然佢冇咗好多導彈，冇好多成。咁我覺得係一種好似人類選擇咗，即係 instead of 長痛不如短痛，而家我哋係調翻轉，覺得短痛不如長痛啊！即係呢件事似乎係會長痛落去。咁希望真係正如阿神所講，就係中國嘅 energy， 即係嗰個叫做能源嘅光譜係自給自足啦。但係我諗我哋唔係完全話唔使靠 import 嘅。咁香港又點呢？所以都要小心咁，同埋即係大家睇定個投資嗰啲錢係擺喺邊度。咁呢啲通常阿神就唔會亂咁講嘅，佢都係要收錢嘅。不過我就費事幫佢做廣告啊，即係等佢自己介紹下呢啲詞啲。咁但係我哋就係咯，big world， 大家一齊同你生活逼人就逼一逼出嚟啦。有啲嘢都要逼一逼出嚟，逼下自己嘅，做人都要。咁繼續收聽啦，多謝先。